早餐就到咗啦。咁咧連埋呢一個啊，呢個係必點嘅，或者你要維他奶都得。咁就33蚊，呢個應該係3蚊嘅，呢個係15啊，呢個肯定㗎啦，都幾多年嚟未升過價㗎啦。呢個咧都係15嘅。啊，炸醬麵咧第一次食啊嚇，而家變到冇咁多遊客又好喎，都係啲本地食客居多，仲可以參觀下個餐廳嗰啲舊相咧。民國時期呢個係炮蘿蔔絲嘅咁樣嘅，即係唔係盆花喎，係後邊嗰個喎。特價咧就全天都會有特價，最平咧就係晏晝2點鐘之後啊，嗰度寫住4.5折啊。而且咧裏邊咧係唔會有人食煙嘅。因為佢餐廳有大樓底夠高，同埋經理部長會睇得比較嚴格咁嘅。老實各位觀眾，我所在位置係黃沙領展啊，即係西城都會啦。咁啊，我見好耐都未翻嚟市區食個早餐啊。咁今日咧就去吳財記食炸雲吞，同埋今日咧就唔食牛腩麵啊，食炸醬麵。咁啊，因為天氣熱啊嘛，冇咁多湯湯水水，都好耐未過啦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喺黃沙嘅，過去食早餐好快，好多未開門喎。呢度咧就係領展商場，咁啊而家8點46分。因為佢係地鐵上蓋啊，所以咧係必須要俾乘客入到嚟呢個區域㗎，佢唔可以全封閉嘅。咁啊幾好㗎，不過冷氣就冇㗎啦，但係就肯定唔會話太熱啊嗰啲嘅，幾日都唔係好熱，因為日日都有落雨，佢又唔係好大嗰種。琴日冇錄影啊嚇。琴日放工啊，開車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哇！超級大雨，大雨到咧連地下嗰條線都睇唔到㗎，仲入錯線添。不過就冇乜所謂，因為咁啊，每日都會有一場大雨嘅，所以咧天氣還好啦嚇。啲燈唔開咧，我都唔係好認得啲鋪頭點行啊。因為平時咧啲燈開齊嘅話咧，好旺㗎嘛。我睇下應該喺呢邊出得翻去，因為如果去大同路食早餐嘅話咧，其實行另外一道門係唔啱嘅，嗰個應該叫北門。我哋而家去應該東門啩，喺前邊啩。原來啲鋪頭未開係咁嘅，但係又有人嘅喎。錯啦，就係靚女行出嚟嗰度。咁啊，直行都得嘅，其實就係大同小異嘅啫。咁我哋直行咧，不如，因為直行好似就係大同路嘅。呢間吳財記啊，咁其實咧我唔止一次嚟呢度食過㗎啦，而事實上咧有好多人都話佢嘅味道咧大不如前嘅嚇，應該行嗰邊。咁事實上亦都係咁啦嚇，即係最初係一個朋友帶我嚟呢度食嘅，當時覺得哇好殺，因為佢嗰啲出品咧唔係其他地方去揾到佢嗰個炸雲吞咁，又真係佢先至有嘅啫。咁又或者豬油撈麵啊嗰啲咧喺市區咧當時都唔多會做得到嘅，有就真係佢先至有嘅啫。咁啊後來即係真係加埋咧佢嗰個裝修係好特別㗎，咁係會有一啲西關大屋裏邊嘅，所以咧遊客係好喜歡嘅。咁久而久之遊客多咗咧，呢個世界上咧所有都係咁嘅，無論你係喺邊度都好咧，呢個地球上邊度咧，遊客一多咧，自然咧就會俾人會覺得啊，尤其啲老食客咧，覺得被背刺了、被背叛了㗎。係啊，咁啊第一升價啦，你肯定係會係嘛？第二肯定係會出品好似冇以前咁嗰種味道喎，又急啦做嘢，一定係咁噶啦嚇。咁但係作為遊客嘅話，嚟下都不妨嘅，因為佢真係幾特別。因為你各位觀眾唔係由細食到大啊嘛，其實包括我自己都係10年前到啦，先至開始第一次品嚐佢嘅啫。出嚟一出嚟咧就和龍梨，睇唔睇到啊？對面嚇和龍梨咁就得㗎啦。
咁如果大家哎呀，我就係唔中意吳財記，我一定唔食吳財記咧。其實咧隔離咧仲有幾間食腸粉嗰個未開門啊，大同腸粉啊，係啊，最好食咁滯㗎啦。講到話乜事實上都係嘅，我又真係試過，真好食。不過環境就一般啲啦。同腸粉啊，就係前邊嗰度啊，咁樣坐住食㗎，仲有粥㗎。不過咁熱邊鬼個同你食粥啊？至於喺呢度行入去咧，大大隻字啊，吳財記，冇錯啦。早餐就到咗啦，咁咧連埋呢一個啊嚇，呢個係必點嘅，或者你要維他奶都得。咁就33蚊，呢個應該係3蚊嘅，呢個係15啊，呢個肯定㗎啦，都幾多年嚟未升過價㗎啦。呢個咧都係15嘅。炸醬麵咧第一次食啊嚇，即係呢度嘅炸醬麵係第一次食。其實如果唔怕身體太大負擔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就係豬油撈麵，真係幾香㗎，但係就會大啲負擔咯嚇。不過咧唔見得炸醬麵也好得去邊嘅嚇，但係咧我就好中意呢度啲麵嘅。佢哋啲麵咧唔係嗰種咬鋼絲嗰種咯，係啊蛋麵嘅。咁啊，但係又都做咗啲竹升咁嘅感覺咯，即係幼呢一種啊。我實話實説啦，豬手同埋牛腩咧就冇以前咁好啦，就真係。咁但係如果你對牛腩又唔會話好苛刻要求嘅話咧，其實係叫翻牛腩河粉就更好啦嚇。咁啊睇你自己喜歡嘅啫。但係炸雲吞係必食嘅，我認為。咁另外咧，今日就唔算係太多客人喎，比我想象中少，可能我嚟得夠早啦嚇。另外咧，其實都不乏本地客入邊嘅，但係亦都會有遊客嘅，一日晏啲就多人㗎啦。幾乎每一次嚟呢度都係高朋滿座，咁啊今次已經算少人嘅，試下個麵先。食個味道都幾好啊！有鹼水味嘅，同埋啲肉丁都好大粒嘅。嗱，我哋呢個廣府炸醬麵咧嘅基底咧就用海鮮醬啦、甜麵醬啦、黃豆醬啦，同埋番茄醬。不過呢度唔會用好多番茄醬嘅。咁另外咧，一定係用梅頭啊，呢個肥瘦相間係啊，呢個醬汁咧要濃，但係咧就唔可以漏咁樣。每一條麵咧都必須要索到啲醬汁嘅。我呢個麵都好有技巧，要擎乾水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一上到嚟咧，因為醬汁已經係比較結嘅啦嘛。咁如果你再係好濕身啲麵咧，其實佢係會黐到好嚴重嘅。呢個已經係黐㗎啦嚇。但係咧，仲係可以接受到嘅範圍裏邊。仲有呢個係必錄嘅，呢個酸蘿蔔。因為咧點講咧，炸醬啊裏邊都係會有油膩嘅，會啲油膩嘅個口感，咁落少少酸蘿蔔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最後咧佢係會有配一個例湯嘅嚇，個份量都唔少。哇！但係呢啲咧，如果我老婆嚟食咧，佢就會好混亂嘅食到。係啊，哇！我啲筷子功好成咁凄涼啦，自問真係筷子功都算可以啦。又別有一番風味嘅，佢又唔辣嘅，咁你可以自己再加辣㗎嚇。另外食炸醬麵咧，就少啲會落醋嘅，不過當然喜歡嘅。因為其實落醋一個原因咧，就係裏邊嗰啲鹼水浸住啲湯咧，要中和啊嘛，係。咁但係呢個冇湯浸住啲鹼水唔算好濃。落咗啲食過啲酸蘿蔔之後啦，咁你第一啖食落去咧，就係嗰啲鹹香味啦，跟住甜味喎，最後咧食粒鹹酸有啲酸味，咁味道咪比較複合咯。好咧，再飲啖湯，咁佢湯都唔係隨隨便便普通嘅，都係會有
韭黃喺度嘅，因為啊西關大少啲早餐嘅，我覺得都係普通人價，因為西關大少其實食唔到咁多嘢。西關大少一日咧唔係行好多路嘅，咁冇乜汗出嘅話咧，冇乜力㗎，冇乜用過好多力啊，所以咧其實應該佢唔使食咁多。因為一份量都夠多啊，所以咧如果作為遊客你哋嚟到街想試多啲唔同嘅口味啊，你咧係可以喺嗰度攞到個碗，你唔使點咁多嘅，點咗一枱都係嗰啲唔啱㗎。要一個麵，一個炸雲吞，兩個食。而家變到冇咁多遊客就好喎，都係啲本地食客居多。紅菜記呢度咧喺廣州嘅最早一批會攞得到米芝蓮嘅餐廳嚟㗎。有冇種説法咧？就米芝蓮咧係最多攞5年㗎啦，我唔知啊嚇。呢度有冇睇見？佢門口有掛住嘅。好似啲小店咧，佢冇連鎖式咧，就真係人哋鬼佬俾面嚟嘅啫。咁有咗米芝蓮之後咧，確實真係正如我真係喺商場裏邊講啦咁，本地食客會覺得貴咗啦，我覺得已經冇以前嗰種味道啦，因為你隔離嗰啲人咧，其實佢講晒普通話，廣州人都係咁，或者其實全世界啲人都係咁嘅，即係自己屋企嗰啲食物俾人欣賞，又係好笑喎，但係太多又唔好喎，咁啊加價，你又總唔能夠遊客嗰個價，本地人嗰個價啦，冇理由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喺呢度要做一個取捨咧，係一種藝術嚟嘅，係啦。至少我而家覺得冇乜邊個餐廳可以做得到，既兼顧到本地人嘅，譬如話以前我哋我老婆帶我去陶陶居未裝修之前3蚊半碗一碗下午茶嗰啲點心，而家冇可能食得到嘅。咁但係事實上咧，如果唔係咁嘅咧，唔係有資本界嘅話咧，陶陶居已經執咗笠㗎啦，又或者唔財記咁。好老實講啊，如果可能淨係靠住本地客撐嘅話咧，佢可能只不過好似大同腸粉咁嘅啫，係啦。即係你話要執咧又唔會嘅，但係你話你可以靜靜咁坐住喺度食，食翻個餐，仲 keep 得住，可能已經冇咗啦嚇。再扯遠啲，西華路亦都係啊，譬如話我哋成日講真咁，啲遊客去食到貴晒，但係如果冇遊客佢做唔起身，佢賣唔到價錢，個老闆娘應該未必會執笠嘅，搞到，但係可能佢會退休嘅，係咪？就正如好似啱啱過咗去一個喺芳村，應該叫做南圍大排檔，係啊。你話個老細冇錢賺咩？冇可能，又係敷晒，點會冇錢賺啫？唔想做啫嘛，係咪啊？咁佢聲明裏邊咧就話係營業執照到期，其實咧營業執照係唔會到期嘅，係有冇人想接手嘅啫？可能以前係個體執照，咁啊到年齡要退休啦，老細想間公司接咗佢咪係啦，都係自己嘅啫，係咪？個老婆佔49股份，自己佔51，係嘛？一唔係一人再俾到個10，俾個仔，唔係個仔係總經理，家族生意點會做唔到嘅？其實就係唔想做，想攤頭下本地客多，冇遊客咧，價錢做唔起咧，呢牌子咧冇㗎啦會，係啊。我先頭講嘅3個例子其實都係一樣。嗱，我再舉個例子咧，芳村有幾間都係咁嘅。以前咧喺果子廠隔離咧有個叫做煲好嘅，我都食過嘅。同事帶我去食有試過，老婆同個老婆去食有試過，冇遊客，淨係靠本地客，一少少嘢佢就唔做㗎啦。係啊，呢牌子咪冇咗。即係當然佢唔係做咗100幾廿年嗰啲又或者老婆細個成日食阿婆牛雜咁啊，而家通街都係阿婆牛雜，全部都係假嘅。我同你講，全部都係假嘅。點解阿婆一個人開唔到店，唔想開，淨係做走鬼，走鬼做唔耐啦。如果佢有細路仔幫佢手，開間店咧，
keep 住以前嗰啲味道啦，賣貴啲啦，遊客去啦，佢咪 keep 得住個牌子咯。咁又會有人話，譬如好似我老婆呢啲，佢話冇以前咁好食啦，咁係咁啊！俾你揀，好似而家咁，阿婆牛雜冇咗，通街都係假嘅。呢還是係阿婆牛雜，阿婆賣貴啲賺錢，你揀一樣啦。接落嚟試下個雲吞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懷舊嘅味道非常之好。大家知唔知咩叫錦鹵雲吞咧？首先咧，錦鹵炸雲吞咧，其實係以前添孫啊、喜慶啊上邊係一道菜嚟㗎。咁樣，但係咧，佢嘅核心咧，其實就唔係炸嗰部分嘅。其實咧，重點咧就係個五柳汁或者叫錦鹵汁。咁但係咧，佢哋用咗泰汁嚟代替嘅。個咧又好多老食客啊，對佢呢個有爭議嘅地方啊。應該用五柳醬啊嘛，五柳汁咁啊，先叫錦鹵噶嘛，唔係先錦鹵應該用啲泰國人嘅嘢嘅。講下個雲吞先啦，佢啲麵咧，佢啲皮啊，係竹升麵嗰啲皮嚟㗎，咁啊加入啲鮮蝦做餡嘅豬肉餡，咁咧掟落去炸之後咧，佢呢度咧個表皮啊，嗱係咪同平時我哋食到嗰啲雲吞唔同啊，或者炸嘅嘢唔同啊？佢哋會咧有啲珍珠泡嘅細細粒㗎，係咪？啲氣泡嚟嘅。因為嗰個錦鹵汁實在太繁瑣啦，咁啊所以咧就用咗泰汁代替嘅。錦鹵汁裏邊會有啲咩啊？叉燒粒、蝦仁粒、魷魚粒、雞雜、洋葱、青紅椒10幾種材料，咁然之後咧仲要打個芡，打完個芡咧咁樣先至得。咁確實咧就只能用泰汁嚟代替啦不過真好食嘅都係。尤其一杯埋呢個，我仲可以參觀下個餐廳嗰啲舊相咧。民國時期呢個係刨蘿蔔絲嘅，咁樣嘅。即係唔係盆花喎，係後邊嗰個刨蘿蔔絲嘅，原來呢個就清代賣酒嘅，呢啲應該喺博物館嗰個賣肉包嘅，咁都係清代同埋民國嘅柴魚花生酥咁嘅喎清代嘅話咧，壓呢個麵咧仲係咁嘅，仲有米豆啦，同埋後邊嗰個係現代啲嘅壓麵機啦，又或者係衣車就我見過㗎啦不過呢款係比較舊式嘅，我係識打㗎打算盤㗎。呢度仲有講賣呢個雲吞嘅古仔啦，仲有呢個係以前喺度清平市場喺度賣雲吞啊，92年，又或者以前一啲糧票，哇！各位觀眾有機會，尤其喺海外觀眾有機會翻嚟試下啦嚇。地鐵站出嚟好方便嘅啫，試下也不妨。咁啊，朝頭早會好啲，冇咁多遊客。係啊，遊客多咧，有啲事情係好難以控制㗎嚇，即係會比較嘈吵啦，又或者種種啦嚇。而家咁幾舒服係啊，有第一次我朋友帶我嚟嗰種感覺係。哇！嚇走咗隻貓添，走咗去啦。貓原來仲要做工嘅，搬運嘅要。哎呀，隻貓真係叻喎！講笑啫，個 AI 圖嚟嘅啫。咁接落嚟就帶大家周圍行下啦。咁啊，都係漫無目的咁行噶啦嚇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叫大同路啊。咁啊，西關咧呢度啲路咧都係非常之狹窄噶啦嚇。至於前邊呢個咧，先頭所講食腸粉啊，啲真冇遊客嘅，因為啲遊客見到咁咧，佢就唔會坐低嘅啦。係啊，佢哋啲生滾粥係非常之好啊，個腸粉亦都係咁拉嘅。有西關味道嘅，不過坐起身咧就咁樣嘅，係咪？未必有位，甚至要搭台。
你食飽飽又可以喺附近行下，睇下呢啲西關呢啲巷咁樣嘅感覺咯。咁啊同埋啊，條狗走咗出嚟啦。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個好大嘅旅遊景點，就係永慶坊啊嚇。呢個方向過去啊，我記得好似係，因為喺領展一出嚟咧就係大同路啊嘛。咁你望住呢個涼茶鋪，咁你就可以去到永慶坊。我今日唔去啊，已經去過太多次啦。而且嗰度係會比較多遊客。你可以兩個地方一齊連埋一齊玩㗎。咁至於我面前呢度咧，和平西路啊，出翻太陽咯喎。帶大家慢慢行下啦，出翻太陽就好啊！對面咧就係廣州醫藥股份有限公司啦。我老婆自己講嘅啫，佢講過好多次。最開始我都忍住，其實佢以前喺呢間公司做工，不過而家冇做啦嚇，因為太辛苦啦。不過唔喺呢邊上班嘅，喺另外嗰邊嘅。行到去門口啊記得啊，但係我而家唔記得㗎啦嚇。嗱呢間係啊。都係香港公司做過，呢間港資企業嚟嘅，估唔到嘅。係啊，香港上市公司嚟嘅。咁喺呢度咧就會有好多賣凍品嘅鋪頭嘅，凍品嘅咩咧？食落肚嗰啲啊，雪藏嗰啲餃子啊，雪藏牛啊，諸如此類，林林總總啦嚇，好多好多嘅。咁喺呢邊咧就批發集中地嚟㗎啦，呢個又有呢啲賣啊鹹豬手咁全部都係雪藏啊預製嘅啫嘛。有啲預製冇乜所謂嘅，但係有啲預製就唔好咯。佢裏邊咧有好多鋪頭咧屋咧已經係改裝過，裏邊有個大雪櫃㗎啦，好似呢啲炸魚蛋咁嘅雪藏㗎啦。附近最近嘅地鐵站就係先由我哋出嚟嘅黃沙地鐵站啦。但係如果你識行嘅話，其實行去長壽路亦都唔係好遠㗎。咁喺呢度附近咧係會有好多民宿啦、酒店啦。咁民宿你又要睇住揀嚇。好彩嘅咧，非常之好，因為嗱你無非一樣咧就係衞生啦嚇，我又唔知裏邊係點嘅，係咪？咁第二個咧，佢就一定係就腳嘅，係嘛？呢啲咁樣嘅啊。喺西關呢邊咧，啲路咧係會比較錯綜複雜㗎。咁你通常你都係認唔到嘅。但係咧，你記住兩條路，第一個叫第十寶路，其實嗰度就係上下九步行街，係啦。咁咧就另外一個咧就大同路，就係黃沙地鐵站啦。咁你記住呢兩條就得㗎啦，其他嗰啲咧你亦都記唔到嚇。咩好似咩體雲東咁，你係唔會記得到㗎。咁如果你我唔係好認得路喎，咁樣咧，你就行翻過去第十寶路咁啊，原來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啦，就近長壽路地鐵站喎，你唔使記咁多嘅嚇，因為記住地鐵站喺邊就得㗎啦。咁附近喺度慢慢行下，睇下嘢，睇下有邊個餐廳啱食嘅，啲小食嘅咁咪食咯，嚇。咁咧呢邊我覺得都反而唔夠商業化。因為如果你話再商業化啲嘅話咧，有少少嘅咧會變到好似我哋上次去福州啊嗰啲咁樣好多遊客店，或者啲老字號咧保留得到嘅喎，但係與此同時咧又可能會過於商業啦嚇，即係睇上去全部千篇一律嘅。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唔係咁多遊客店嘅話咧，又會好似而家咁樣，你行極都揾唔到想食嘅嘢，又或者唔知嗰樣啱唔啱揀。大家睇下我身後邊呢部車，認住右下角，認住。大家其實我不時見到佢都會講下㗎啦。呢種咧，即係佢係有部無牌嘅，有少少似泰國啲嘟嘟車咁啊，咁啊叫啲遊客坐㗎。咁其實咧收費冇問題嘅，見仁見智。錢呢樣嘢，有人中意俾10蚊，有人中意俾，有人覺得10蚊貴，有人覺得20蚊唔貴。呢啲唔可以咁樣去定，因為佢確實係好迅速，不過係好唔安全嘅。因為咧佢哋會搶生意啦，爭地盤啦，咁載住你咧又要逃避警察嘅時候咧，就左騙右騙啦。我亦都不止一次咧見過咧揸車嗰個人咧係載住一車客咧。同啲電雞佬嗌交啦，癲咗咁嗌啦，係啊，即係好似喺精神病院咁出嚟㗎。所以我強烈建議大家喺
廣州咧，其實打車係好容易嘅，你唔使坐嗰啲，千祈唔好坐。係啊，行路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唔好坐。記住。最多咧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出嚟咧，就最多即係以前大笪地嗰度，可能你哋唔知咩大笪地啦。總之就唔好坐咁就係啦。泰國嗰啲嘟嘟車咧，佢而家仲要改裝過喎，以前好似淨係坐2個㗎咋，而家改裝過可能遊客多咗啊。咁咧佢係坐6個啊。車就其實就唔係好難嘅啫。咁如果連嗰少時間都唔等得，咁就冇辦法㗎啦。已經好便捷㗎啦，廣州做好啲計劃咁咪得咯，係咪？我哋繼續往前行啊！啲彎曲嘅路又會帶大家去得到邊呢？睇下上邊嗰啲屋，咁係咩人住嘅咧？其實本地人已經好少嘅，都係嚟做工嗰啲人租咗間屋俾佢啊。樓下咪好多啲批發嘅，咁你話有冇本地人都有嘅，總會有啲咁嚟睇下趟木籠屋，居民係點樣生活嘅咁咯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舊屋啊好多都係要翻新㗎，所以咧行下你又會見到有修路㗎嘛。係啊，其實我想推薦一個咧，就係前邊嗰個麵包鋪啊。修路呢度啊，美日麵包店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好耐啊，以前咧好細個啊，2000年嗰陣咧，上下九咪好旺嘅，咁嚟上下九好多時候咧都會嚟呢度買個麵包嗰陣冇錢啊嘛。坐低食碗麵都唔捨得㗎嘛，咁買個麵包，咁咧然之後咧大概1年之前到啦，咁就我嚟呢邊拍攝咧，見到哇一家幾口，應該係嚟自新加坡嘅，因為佢哋都好華人面孔，但係講晒英文㗎咯，係啊，就係呢度美日麵包店，雞仔餅好好食嘅，咁至於我就唔過去啦嚇，因為收緊路啊嘛，我行緊呢度啊和平西，咁咧。其實亦都好近清平市場㗎，咁啊上下九啊都係喺呢度附近嘅。咁啊呢度最多係咩咧？就係買藥材嗰啲中式嘅藥材啊，即係嗰啲咩杞子啊、淮山啊嗰啲啦嚇，同埋先樓嗰啲雪藏嗰啲嘢咯。哇！仲有好多呢啲舊巷，呢度出唔出得翻去？其實呢度係出得翻去，呢度叫榮華西路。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咁嗱，大家睇下前邊咧，18鋪啊，同埋康王南路啊，都係會喺前邊㗎嚇。咧嚟到夏天啊，即係今日唔算太熱啦。其實呢度咧行起身亦都唔會太吃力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啲樹木夠多嘅，係啊。咁有啲屋擋住下咯。就唔會話太過炎熱，好似去啲新城區過馬路嗰啲咁就冇嘅。但喺呢度行咧就要過馬路嘅時候要小心電雞咯。我哋18鋪南過去，永遠都在修路喎。繼續往前行啦，就已經係廣州酒家總店嚟㗎啦。係啊，而家呢度變成咁。係完全冇變過嘅，係完全冇變過嘅條路。咁可能有啲鋪頭係有變化過咯。咁啊多咗啲遊客咯，同埋偶爾會有啲修路咯，少量嘅。咁啊喺車過嘅時候就要甚為小心咯。有賣茶咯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你亦都可以見到好多舊嘅建築物㗎，好似面前呢一個咁。聽講話咧係民國嘅時候咧，大戶人家嘅屋嚟嘅，有4、5層樓高嘅，個門口有棵樹嘅。咁以前咧就冇咁多屋嘅，以前咧就淨係得一間嘅，得一棵樹嘅，而家就冇好多啦。不過而家咧多咗好多呢啲。什麼湘菜館啊、酒坊啊咁咯，同以前啲味道唔同嘅。以前咧冇咁多呢啲大屋嘅，即係呢啲商業樓宇咁嘅。呢度仲可以停車添。好多商業喺呢邊啊，所以咧其實亦都會有好多貨車。咁有貨車咧，其實就會即係條路咧
係要小心啲咯，行嘅時候係好密㗎，係咪？呢個係應該揾啲石油氣去嗰啲鋪頭度，咁你餐廳冇燃氣唔得㗎嘛，唔點煮食咧？點做生意咧？係咪？亦都嚟到呢度啦，呢個酒店咧就係以前西關唔知咩酒店嘅，咁而家咧就變成咁啊！首先係左邊後有個爛尾樓，係啊，呢度都爛尾。第二咧就係呢個酒店，呢個酒店啊係洲際酒店運營㗎，咁但係你真係估唔到㗎喎嚇。好多次行過咧，都向大家推薦。如果大家想住得近上下九步行街，然之後又唔想太差啲服務，即係裏邊又發霉啊，嗰啲服務又跟唔到位啊，又有煙味嗰啲咧，嗱我相信呢個應該係冇㗎嚇，係咪？洲際酒店喎，咁應該就冇㗎啦。咁啊當然嘅價錢亦都唔會便宜得去邊咧，都要去到6、700㗎，而家呢個時間。嗱616啊，今晚就住啦。大床房添，就仲要係雙床，雙床房都係600，一個最近上下九步行街嘅酒店嚟㗎啦。OK 嘅應該。淒涼啊！呢度就係酒店啦，呢度酒店嚟嘅。咁然之後一落嚟咧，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㗎啦。咁但係你話上下九步行街有冇以前咁好行咧？我可以同你講係冇嘅，去翻永慶坊咯，係啊。即係如果我帶啲朋友嚟廣州嘅話咧，上次帶過啦嚇，我都係會去永慶坊嘅，影下相都好啊。但係上次咧，我就冇帶佢哋嚟上下九步行街嘅啦。呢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話嗰啲俾遊客攻佔了嘅地方啊，即係嗰啲味道咧完全冇晒，係好商業化，但係唔係我哋要買嗰種咯，係嘛？你買呢啲咩？又或者嗰啲呢啲咧咁樣烤肉自助烤肉，哇！我食自助我未必會嚟呢度咯。咁但係咧呢度咧都有幾間好出名嘅，喺前邊咧就會有廣州酒家啦，係啊，咁同埋嗱平安大戲院都有嘅，仲有電影睇嘅。我諗住咧今日狂風暴雨嘅話咧，我就會去睇星爺嗰出電影㗎啦嚇。越嚟越勁喎！上次仲講緊佢好唔掂啊，俾網上邊啲人講話佢嗰啲event 好差啊，做得嘅諸如此類啦嚇。咁但係唔係喎，好收得喎，20億咯喎，係啊，佢應該係食中咗嗰啲放假啲小朋友啊。咁一去睇係3個仔話好想睇啊，咁樣嗰啲咧，嗰啲橋段啊，聽講啊真係好好笑。不過咧就小遺憾就係雖然佢係周星馳先生嘅電影，有香港演員㗎嚇，係有一個嘅，因為採訪羅家英先生，佢話好遺憾啊，好啊，佢話周星馳啲電影一定好，不過最遺憾就冇香港演員，其實係有一個㗎，係啊，我知道嘅話就係嗰個視後啦，係嘛？佢有冇攞視後？好似有嘅，真係好冷清啊！上下九步行街，嘿，冷清到陰公喎，開一間鋪，呢啲咁樣啊，好冷清啊！真係西關名食家，都係遊客同本地人都喜歡㗎啦，就會多翻啲咁啦嚇。本地人都唔會嚟上下九步行街。事情係咁噶嚇，上下九步行街呢度咧，雖然嗰啲賣衫啊真係不感興趣，以前確實呢度係好多人嚟呢度買衫嘅，咁但係好多都見到執咗啦嚇，有啲可能係冇排貨，有啲可能啲貨都唔係好掂嘅，咁但係咧開始見到咧做翻多啲咩咧，就係餐廳啦，同埋就係酒店啊，細細間嗰種，咁啱先我已經見到一間嘅嚇，佢將嗰啲改造過啊，啲咁佢成棟包咗佢，但係要重新裝修過嘅，咁啊裏邊房間就唔會太多嘅，但係咧呢啲地段咧就係交通極為便捷，係極為便捷啊！咁你作為遊客咁便捷得好緊要啊，唔係個揸車㗎嘛，而且呢啲近地鐵就算揸車咧，都未必會揸車出去㗎，係啊，咁啊其實都唔係冇得搞嘅，不過就即係餐廳多啲會好啲咯，我覺得就
酒店應該用唔落咁多。嚟到上下九皇街有幾件事做嘅，陶陶居咧，先頭講過啦，對面陶陶居食翻以前3蚊半一碗豬腳薑嗰個年代㗎啦，下午茶時段啊嗰陣，哇好平㗎！老婆帶我去食過一次咁大把，因為佢以前咧，大家都知佢喺嗰度翻工嘅，佢咁嘅嗰多時候咧，佢做完佢係好多休息時間㗎，係啊譬如話早翻工咁樣，然之後晏晝就可以早走咁啊，早走咪過嚟飲下午茶咯，同啲同事金碧輝煌啊，陶陶居資本嚟嘅話，咪又其實變翻好似隔離嗰啲爛屋咁咯。所以咧呢啲嘢見仁見智㗎啦。你究竟想佢係好似阿婆牛雜咁冇咗㗎啦，永遠都冇㗎啦。阿婆牛雜就好閒嘅啫，佢一間半間，但係陶陶居唔同啊嘛。遊客係有可能會為咗陶陶居而嚟廣州㗎。咁對其實咧旅遊業好嘅話咧，對普通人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人啊，可能做下啲小買賣啊，咁佢遊客嚟到咧都會使費落去噶嘛，買下啲紀念品啊，啲咖啡廳飲下嘢啊，打下車啊，各種咁樣啊。但係你話淨係做單一嘅產業，譬如好似茂名嗰啲咁樣，哇！大佬嗰啲石油係好多啊，不過問題係益到下邊嗰啲本地人就不多咯，係咪？路口咧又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個綠色嗰兩棟？其實我講過好多次，嗰度咧就係先頭我哋去過嘅黃沙地鐵站。咁你喜歡嘅話咧，可以行翻呢度過去黃沙地鐵站㗎嚇。哦，連呢間都變埋酒店啦。以前係好似係做過肯德基嘅，即係 N 年之前啦。後來咧就好似變咗賣金嘅嗱，上邊有珠寶旗艦店嗰幾個字仲喺度，而家咧就變咗酒店啦。先頭所講黃沙地鐵站以外咧，你嚟前面度往右轉，長壽路地鐵站都得。咁啊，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，繼續往前行就永芳，我就唔過去啦。咁啊，呢度咧仲有一樣嘢睇嘅，又開一間新嘅咯喎，又係食呢個蟹醬。至於我要大家留意咧，就係面前呢一個，而家變咗賣咩？賣充電寶係啦，即係年代啦，就係咧香港咧，其實而家都仲有活躍㗎。據我所知，係一個社團係啦，好出名嘅一個數字嘅社團嘅創始嘅地方就係喺呢度㗎啦。咁啊嗱，呢度咧18號啦，隔離咧10路，佢好似係14號嘅，我唔係好肯定啊。咁啊以前咧，即係講緊以前係清末民初嗰陣啦佢應該係14號嗰度嘅。咁就應該就係用呢個名嚟作為佢哋社團嘅稱號啦，我估嘅啫嚇。就係呢度係創始嘅地方，以前係醫館嚟嘅。後尾就去咗香港，咁就嗰啲故仔就唔講啦嚇。佢都唔係14號，14號應該喺裏邊嘅。寫住房屋出售，有個八掛住條褲嗰個位咯。如果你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可以翻去長壽路地鐵站，我都喺嗰度坐車走啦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個巴士站，其實如果到週末嘅時候咧，係會好繁忙嘅。咁啊，大家咧盡量避免選擇喺度坐巴士啦。咁啊，當然係睇你喜歡嘅嘢嚇。另外，最後推薦埋大家一個地方就喺前邊，睇下幾時天氣涼爽啲咧，同老婆去食下啦。就係一心雞。咁啊，最後仲有呢個經常會嚟飲茶嘅地方彩點。哇！呢個勁啊！嚟到上下九，如果你想飲茶又唔想食咁貴嘅彩點啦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咩時段會有特價咧？就全天都會有特價。最平咧就係晏晝2點鐘之後啊，嗰度寫住4.5折。而且咧裏邊咧係唔會有人食煙嘅，因為佢餐廳口大樓底夠高，同埋經理部長會睇得比較嚴格咁嘅。最後連呢個都變埋零食店啦。咁佢之前係潮汕牛肉火鍋應該係，咁同埋仲有喺呢度咧，其實係可以行入去永芳㗎，係啊，整緊棟樓嗰度咧。裏邊仲會有公廁洗手間嘅。咁如果你唔知食咩咧，咁啊潮發都得㗎嚇，潮發都得。咁啊最後仲有哇，都幾多嘢講㗎喎。呢度行入去，記住喺呢個8字便利店隔離行入去嘅，就係
陳添記，係啦，記住呢個位。雖然都係冇以前咁好食喎，係啊，係冇以前咁好食㗎。我可以同你講，又貴，不過咧好多人都係要嚟食嘅。咁講話週末嘅出品係會好啲嚇，聽講啫嚇，唔知係咪啊？大家嚟試下啦，都幾多米芝蓮嘅喎，前邊一心雞又係。係啊，我翻去啊。至於陳添記係咪咧？應該都係。真係好多嘢食喎，就順記冰室。不過我記得順記冰室就唔係米芝蓮啦，但係勝似米芝蓮啊！呢個順記冰室又係開咗成100年嗰啲咁嘅啦，都係好似20幾年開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就。呢度食個雪糕都好啊嘛，係咪？1832，我未夠100年，仲要等多6年先到啊！係1932，而家26，係100年啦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。大家如果想跟住我頻道去吃喝玩樂嘅話咧，記得點翻個鐘仔嚇。我影片一出咧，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嚇。記得點讚我嘅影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